翻嚟啊東望洋房車大賽啦！而家見到咧17號咧同埋7號咧就係 John Wilson 啦，同埋呢個關兆昌啊，大家係爭緊呢個第7位置嘅。又睇翻落嚟咧就係下邊呢一度啦。咁11號咧就係阿莫林啊，阿莫林咧就響呢個第5位置啊，因為佢係葡國籍車手嚟嘅。咁啊頭先咧其實咧就發生過意外嘅，就係呢一個女車手咧就響前邊，咁後邊阿莫林咧就督住佢。咁阿莫林係紅色嘅奔馬嚟嘅。咁啊睇下出彎嘅時候情況點樣啦。係啦，咁個女車手 Lua 咧就啱其實爬咗後邊阿莫林冇幾耐啊，咁啊估唔到一轉彎就跑啊，好可能咧即係一爬咗佢頭心比較紅啲啦，咁啊4架 Benz 裏邊已經撞咗2架啦。好啦，我哋而家睇翻下邊啦。阿莫林咧暫時排喺第5位。而家爬緊前邊嗰啲慢，即係已經係慢佢哋1個圈嘅車嚟㗎啦。咁啊睇下佢可唔可以獨力支撐追到前邊嗰幾架頭車啦。咁其實佢前面咧仲有個隊友啊舒尼達㗎。咁啊舒尼達咧暫時咧同頭車咧就相差咧就係16.89秒啊，同第3個華域基里咧就相差咧就2秒鐘左右。咁所以有機會咧追到上去第3位置啊，所以而家應該咧就係第3名之爭咧先係比賽重點，就唔係而家睇呢啲葡國車手啦阿莫林嘅。係啦，即係而家第3、4名咧，即係應該會可以爭持得好激烈㗎。咁嗱，我哋睇下後邊嗰紮車手咧，1600cc 嘅話，亦都有自己喺度爭緊㗎。11號車阿莫林，咁佢嘅車裏邊係裝咗個相機望住後邊嘅，即係頭先我哋較早時候啲畫面咧就喺佢嘅車嗰度嚟㗎啦。咁長谷嘅 GTR 咧就喺佢後邊追住。咁啊，今年咧呢幾架德國賽例嘅車就已經冚唪唥將其他 A 組嘅車拋離晒啦，可以見到 Pirro 嘅寶馬已經哇好舒服啊，帶出一大條直路啊，毫無擔心啊，冇晒威脅。咁啊呢一種德國賽例嘅車咧就比較輕啲，同埋咧引擎馬力咧亦都係大好多。咁啊改裝嘅管限咧亦都少好多㗎。咁啊講翻我哋頭先話有啲人就話喂，即係 GTR 加磅唔公道啦。其實咧即係我自己覺得咧，加磅咧就唔係一個問題，因為咧可以令到其他嘅車咧比較接近。咁雖然有啲人話喂係咁話嘅話，架車都應該加磅加到啲 Honda 1600咁快㗎啦，啲寶馬又加 GTR 加咩都加啊 GTR 加多啲，寶馬加少啲，咁啊其實都啱嘅。不過我覺得最唔公道嘅反為其實係兩種即係德國賽例啊，同埋 FIA A 組賽例，即係賽埋同一場。咁啊一來咧變咗特別好似我哋香港啲車手咧揸住啲 A 組嘅車，就覺得好似哇點解咁慢咁冇用啦？咁其實架車根本就爭咗好遠。好啦，兩架車係黐埋咗啲少少啦，咁啊就係個 Benz 嘅就係呢個舒尼達咧就追緊咧就係第3位置咧就華域基里啊。咁啊華域基里咧就而家咧就稍為落後咗少少啊。咁個計時點嗰陣咧兩個人相差只係秒幾鐘嘅時間嘅啫。嗱嗰個機會係黐到嘅喎。係啦，咁個華域基里即係 Ravalia 咧，佢就係歐洲房車賽冠軍嚟嘅。雖然佢而家落後咗，並不表示佢冇能力揸得更快。咁亦都有可能即係呢個係策略之一都未定嚟嘅。咁啊，因為佢哋車隊嚟講贏到1、2、3名係好緊要啊。咁而 Schneider 咧亦都係德國嘅高手。咁總言之咧，技術方面咧，我相信大家不相伯仲㗎啦。咁而家咧，即係佢應該喺倒後鏡已經睇到 Schneider 喺後邊追貼佢㗎啦。距離只係1.71秒。咁啊，前邊嘅咧就係而家見到嘅就華域基里咧就喺澳門嘅東望洋大賽曾經係揸過寶馬 M3咧就贏冠軍㗎。咁佢亦都係咧就係今年啊就係呢一個92年啊意大利啊就係呢一個房車賽嘅總冠軍嚟㗎。咁所以喺經驗方面咧就相當之夠㗎啦。嗱，我哋睇翻呢個葡國車手啦。阿 Mori 嗰架車咧，佢後邊望到個鏡頭，一睇到個 GTR 已經俾佢放甩咗一條直路，咁相信咧會越放越遠嘅，因為咧，我覺得咧，即係長谷嗰個 GTR 咧，佢初頭起步嘅時候咧，可能較大咗個 turbocharger 嗰個磅數嚟專登爬前少少，咁長久落嚟咧，如果用住咁高嘅渦輪增壓磅數咧，就會消耗啲油量，消耗得好緊要嘅。咁而28個圈賽事咧，佢都係僅可以夠油行完嘅啫，咁佢必須要慳油嚟慢啲嘅。咁啊，暫時最快圈速咧都係由咧就係3號車嘅溫高雄咧就做出嚟嘅，就2分30秒71㗎。咁啊，溫高雄咧其實喺朝頭早嘅時候咧做咗個時間都唔錯㗎，2分28秒幾嘅。
嗱呢個時間咧，俾佢哋試車嘅時候咧，慢咗幾秒，慢咗成3秒。點解咧？因為試車嘅時候咧，佢哋會用啲叫做 qualifying tyres，即係淨係試車用，只可以快2個圈嘅啫。跟住啲膠就會溶得太緊要，冇用㗎啦。咁呢啲胎咧個咬地性能咧係驚人㗎，可以將嗰架車咧無端端加快2-3秒嘅時間㗎。咁但係好可惜，只係2-3個圈嘅光芒，咁就純粹係為咗排前嗰1-2位而用。咁嗰套胎咧跟住就變咗垃圾㗎啦。咁而為咗要行到28個圈嘅賽事咧，佢哋要裝啲膠質比較硬啲嘅胎，咁呢啲胎咧咬地能力自然冇咁好。咁而且加上條跑道賽下咧就會有啲油漬啊等等啦，亦都減慢咗條跑道嘅咬地能力，咁所以就會越整個 lap time 越慢㗎啦。好啦，葡京灣 Ravalia 啊，睇下佢哋點樣可以即係擋唔擋得住後邊嘅車啊？相距已經好近啦。咁啊，其實咧，即係講車嚟講兩架咧，即係性能而家仲係應該好完美嘅，即係未有咩損耗啊或者等等，咁所以大家仲可以發揮佢哋個人嘅技術嚟希望壓到對方。咁啊，後面銀色車嗰個舒尼達咧，佢而家暫時係排緊呢個第4位置啊。咁啊，頭先咧佢做咗個圈速咧就2分30.96秒嘅。咁啊，舒尼達咧其實咧佢響87年咧亦都有嚟澳門參加呢個3級方程式比賽㗎。咁啊，後嚟咧佢就進軍1級方程式嘅比賽啦，就喺88同埋89年咧都有參加1級方程式比賽。咁啊，後尾咧因為咧就成績麻麻地咧，就退翻落嚟咧參加呢個房車賽嘅。咁啊，92年嘅德國房車賽咧，佢係得到呢個第3名嘅，咁啊成績咧認真係一流㗎啦。咁啊，同時係參加過1級方程式嘅比賽嘅車手咧，自然啊對車嘅感覺啊，要係速度感咧都好好多嘅。睇下後邊啲慢車會唔會阻到 Ravalia 啦？因為有陣時咧慢車頂住咧，夾硬咧真係爬唔到頭咧，就好慘，會俾後邊嗰個追貼。嗱呢度已經擋住咗，咁啊冇辦法逼住出咗彎先爬，咁我變咗呢條直路就蝕底咗㗎啦。咁啊，前面嘅車手都讓開佢啦，等佢哋爬咗先。如果唔係咧，好多時咧真係泵你㗎，特別咧就咁啊，大家爭緊嘅時間咧，如果你阻一阻佢，可能咧令到後面嗰部車咧就有機會慢流㗎。所以賽車有陣時咧好多嘢即係要喺計算即係以外嘅事情會發生㗎，咁因為咧慢車啊等等啲你都唔知道幾時會出現，佢行邊條線，佢讓唔讓你，或者佢喺邊邊讓你，咁啊應該啲慢車落後一個圈咧就自動會遞隻手出嚟指你喺邊邊過，等你可以好安全咁過到。咁啊2號車嘅華域基里，咁啊帶住咧後面嘅舒尼達。咁前面嗰寶馬咧應該係我哋香港車手嚟㗎啦。咁就睇睇係咪先已經快咗佢哋1個圈，係啦冇錯啦，係啊應該係 Charles 關啊。咁如果係關兆昌嘅話咧，暫時係排緊呢個第8位置嘅。嗱，可見佢哋啲車咧個分別咧幾大啦，你睇下即係已經賽咗13個圈，但係就佢哋已經慢咗1個圈㗎啦。咁即係個車嘅性能啊同埋車手咧，即係的確係有好大嘅分別㗎。嚟到呢個看台大直路啦。咁跟住咧就前面已經有另外一架咧，就係寶馬 M3口前面就排緊第2位置，呢個咧就係溫高雄嚟㗎。不過再前面就拜路，咁呢一架見到咧就係呢個華域基里，華域基里後面嘅咧就係舒尼達啦。喂，以呢個年歲嚟講咧，華域基里係比較大啲啊，35歲，咁而呢個舒尼達咧就係只係得28歲嘅啫。咁而家啲車手咧轉下都越整越年輕嘅，因為 Formula 3嗰度咧就有好多新手出咗嚟，嗰啲有陣時都係10幾歲已經開始賽車，20歲已經開始贏啦。咁所以咧贏咗之後有啲就跳翻去房車啊，咁就啲車手嘅年齡平均都下降得好緊要。我哋見到長谷建昌宏啦 GTR， 咁啊相信喺後邊咧已經個裙腳嗰度爛咗少少落嚟，不過呢啲好小事啫，唔會影響個圈速嘅。咁啊，相信佢咧就好難追到前邊啲車下，佢而家我諗只係顧住夠唔夠油行得完呢場賽事嘅啫。重點啦，而家都擺響呢個第3位置之爭咧，就係華域基里咧，就係第呢一個啊，就係舒尼達。我前面白色藍色嘅咧就係華域基里啦。係黃旗揈咗出嚟，即係唔爬得頭，前邊曾經有車發生過意外咁解。11號咧就係阿莫林，10號咧就係舒尼達。個距離咧冇遠到，亦都冇近到，大家都係保持住1秒左右啊，咁所以睇下佢哋可以一路追落去會有咩發展。因為而家行咗13個圈，咁就離距離賽事嘅完結仲有15個圈，即係都仲未過一半啊個賽事。咁啊由呢度落去咧，跟住1波2波一路拱落去啦。我哋見翻咧就係阿莫林，又睇翻咧就係呢個電廠直路啦。咁
咁啊由2波、3波一路推落去4波啦。咁因為呢車有6個前速嘅，咁啊唔同於咧我哋普通行街車得5個前速嘅啫。係咁啊，係啊，呢啲車咧，即係基本上個改裝程度咧，同一個街車咧根本係完全冇得比嘅。即係我哋唔好諗住話喂買架咁嘅街車落去就有咁嘅性能，因為如果你有嚟澳門嘅話咧，望一望個車內籠啊、車底啊等等咧，真係啊令你即係別開即係眼界㗎。佢哋嗰啲製作啊等等啊，都係世界一流水準，用咗好多特殊嘅合金啊、碳化纖維等等造成。咁呢啲車咧，比以前啊嗰啲第5組嗰啲車咧，仲要先進快好多㗎。好啦，睇下有冇機會咧，就爭啦，斬晒車頭燈啦，叫啲咧其他車讓佢哋。咁啊前面咧華域基利，後面咧就係舒尼達。咁攝翻入嚟，仍然個位置咧冇錯嘅，大家行嘅線位。銀色車就係舒尼達，前面咧就華域基利。咁而咧就係寶馬 M3同埋呢一個 Benz 190E 2.5咧，唯一嘅分別咧就響就係 Benz 190E 咧就有風油軚嘅，而呢個寶馬 M3咧就冇風油軚嘅話。係咁，而且咧個 Benz 基本上佢哋仲做得輕咗少少。咁喺某啲賽道上邊咧，如果佢哋重量容許嘅話咧，佢仲會裝翻個 airbag， 即係嗰啲安全氣袋喺度添。或者賽車有呢種裝備咧，我相信佢哋都係第一次㗎啦。入咗 pit 應該係阿關兆昌，冇錯啦，係啦，入咗 pit 睇下咩事先。咁啊，一入親 pit 咧就已經出翻嚟都好難追得翻。就算係香港嗰班車手等等咧，都好難再俾佢追到㗎啦。因為通常入 pit 嘅時間，就算你停10秒都好啦。計埋入去減慢嘅車，出翻嚟再要加速翻咧，嗰個時間嘅損失咧係超過20秒以上，或者甚至30-40秒啊，隨時閒閒地嘅。如果一級方程式賽車嚟講，收你站10秒換胎咧，咁啊出翻嚟計埋咧大概30秒到啊。房車咧就一定會更慢，因為房車嗰啲係俾啲沙板等遮住晒。嗱，我哋就話睇翻佢哋追得好貼啦，睇下有冇機會先。頭先咧，因為呢個 Rivalia 咧俾個慢車擋咗一擋啊，咁落去發減彎呢個彎唔爬得頭嘅，守規矩係啊，一齊落去咁睇下出彎啊，落去大直路睇下呢個 Schneider 會唔會用嗰個氣流咧嚟幫佢可以爬到 Rivalia 頭。華域基利咧仍然喺前面咧，握住個位，保持住佢第3位置，第4位置咧就係舒尼達。咁舒尼達咧雖然跟到佢，但係始終係冇辦法過到頭㗎。同時佢哋做出嘅時間咧都唔係咁理想嘅。舒尼達啱頭先個圈咧做出嚟就2分30.74秒㗎。咁啊自己啊今日比賽入邊係最快嘅時間嚟㗎啦。但係你行得咁上下，到胎又蝕得咁上下嘅時候咧，你好難咧就再做出嚟再快嘅圈速㗎啦。係啊，冇錯。咁咧呢個寶馬就係用呢個 Yokohama， 而呢個 Benz 咧用 Bridgestone， 大家係唔同嘅，即係嗰個牌子，所以大家胎有胎爭，另外睇下邊個贏咁嘅。好啦，咁啊一路咧就喺葡京灣之前咧，睇下有冇機會咧再變化呢個位置啊，第3名之爭。前面華域基利又係入佢哋過啦，要。有可能啊，有可能啊！呢度，睇下嗱，點啊個 Benz 可能過唔到葡京灣，入到啊，啱啱過到就係嗰度，爭啲失控啊！雖然有 ABS 都爭啲唔掂啊，不過好彩過到啦。其實咧，佢過到佢咧都要多謝前面嗰個慢車啦，因為慢車影響咗咧前面嗰部寶馬 M3啦，所以咧華域基利咧就架車咧一收或者做錯少少嘢咧，就俾舒尼達過咗頭。咁舒尼達過咗頭之後咧，就上到去第3位置，但係後面嗰部寶馬 M3咧仍然啄到實啊，有機會係過頭㗎。